Hello，我係 Tony 啊！嗱，今集帶大家去睇一個漏水 case，咁啊成日都大家都經常聽到噶啦，地鋪係咪經常都發生漏水呢？其實過往地鋪真係經常發生漏水嘅，亦都唔少嘅地鋪其實而家潛在住好多漏水嘅問題。嗱，今集呢個客人其實曾經揾過我哋做過800蚊，咁其實做過800蚊呢，我哋做咗個檢測，發現啲咩呢？其實喺個鋪嘅天花呢，有一個嚴重嘅漏水問題，而漏出嚟嘅水係鹹水。咁當日咧，其實我哋做800蚊嘅時候咧，佢曾經上過樓上，其實係一個養殖龜嘅地方。其實睇佢個上面嘅現場咧，其實啲淡水其實基本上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個鹹水咧，就見到應該係個過牆喉出事，而引致到樓下不斷咁日滴夜滴嘅鹹水問題啦。但係好奇怪喎，當嗰個鋪頭閂咗個鹹水掣之後咧，其實漏水嘅問題減遲咗一半。但係仲有發生，所以今集咧，其實個地鋪嘅業主揾我哋今次幫佢哋做一隻微波，希望透過一個科學嘅方法揾埋剩低個漏水源頭之後咧，就話翻俾大家聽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。嗱，今集好得意嘅，因為其實大家喺800蚊或者一間都見到咧，其實咧肇事或者漏水嗰個鋪頭咧，其實漏到而家連嗰條後樓梯咧，都成條樓梯都濕晒㗎啦。帶大家睇下發生咩事先。滴水滴得好緊要咯，就已經係成大半年㗎啦，咁樣嘅狀況。但係我而家真係冇辦法再幫佢批檔啦，已經濕到係滴水啦。我想問你有冇報過食環啊？你哋報過啦，但係因為我呢度頂上頭咧，就係個樓梯嚟㗎。佢話我哋真空咗一層，就唔合乎佢哋工人即係處理。咁佢就話真空咗，所以就幫唔到我哋。咁而真空個樓梯嗰個位咧，再對上咧，就係有另一個梯間嘅，梯間隔離就係我講嗰個水族館。個所在，咁就係嗰個水族館嘅廁所，同埋佢大量嘅去水同埋來水咧，就係喺嗰度嘅一埲牆後邊。鹹水嚟嘅。鹹水嚟嘅。鹹水嚟嘅。你哋上面應該有個廁所爆咗水喉。好彩。好彩啊！因為呢張其實點解咧？我試2張，我就話翻俾你聽。呢張就試鹹淡水，我而家手上面呢支咧就試有冇尿，因為通常鹹水都係沖廁噶嘛。咁如果通常人體嘅糞便都或者排泄物都有嘅。即係通常都係咁啊。就我哋摸過呢度咧就有水嘅濕。冇得住。嗰單嘢搞掂。咦？唔同嘅喎。係啊。淡水嚟嘅喎，另一樣嘢嚟嘅喎。我都冇晒啦。哇！好誇張喎，釋出嚟嘅喎。會啊，隨時會爆咯，如果有水。所以淡嚟喎，你全部都淡水嚟喎，呢度冇鹹水喎，即係話流落去你嗰度，可能行咗牆身喎，即係佢條過牆口有事喎，全淡嘅。係啊。哦，揾到啦。知道啦已經。你條鹹水過牆喉穿咗，應該真係。鹹水即係邊條啊？坐廁嗰條。喺出邊呢度咧，逼咗出嚟濕晒啦已經。咁其實當然啦，唔係你搞啦。係咪呢個廁所啊？係啊，係呢個廁所。嗰條鹹水喉又出咗事。飛啊！你得啊！飛啊！飛啊！撳2，撳3，撳4，撳5啊，6啊，7啊，8啊，9啊，10啊，1。你見唔見到滴緊水啊？嗰隻窗。係咯，頭先睇咗好耐，我就睇唔。嗰隻窗咪就係而家嗰隻樓梯窗咯，見到啊？即係而家咁，我見到啦，即係而家嗰個窗。係啊，你見唔見到滴緊水嘛？咁個水喺邊度滴？咪就係有條線㗎。你如果行側邊啲，你見到條線㗎，嗰個就係其實咧，而家出邊咧龜後邊嗰個地台啊，
龜鋪後邊嗰個樓梯地台啊？哦，即係而家即係我望到呢隻窗咧，我望到呢一隻窗咧就係、上面就爛晒啊嘛！嗱，我用相機 show 俾你睇啊！嗱，你見到而家呢度有滴水啦。滴緊水嗰度就係而家有隻渠嘅，就係側邊嗰度嗰個位滴落嚟嘅。而家個問題就係其實嗰煤氣爐嗰條水喉咯。我頭先同日都同阿蔡生講，煤氣。呢度得佢哋就影啦，睇文字嘅，可唔可以影埋？小心。好，喺度影。影埋個牆左邊嗰陣，睇下左邊牆先。呢度佢話要咁樣，你唔使驚，我未跌。會睇喎，早啲啦。咁樣影啊！咁樣影啊！咁係有咩結論？所以做劏房嗱，好啦，大家都見到成個檢測啦，亦都見到樓梯嗰隻漏水嘅狀態啦。兩條樓梯或者叫一條樓梯兩層咧，其實嗰個一樓嗰度咧，其實成埲牆都濕晒，即係由底到頂都濕晒㗎啦。二樓咧，其實好奇怪嘅，就喺佢嘅煤氣爐後邊先濕。咁好啦，咁科學又點樣去解釋咧？其實嗱，做咗微波啦喺樓下嗰度，其實發現到一個得意嘅問題就係、我哋做咗紅外線濕度同埋微波啦，咁紅外線當然見到一個比較大嘅不正常低溫帶啦，因為其實個漏水依然持續，濕度就大部分都超過咗一個99，有啲99啦，有啲70啦，或者有啲60幾。咁去到做到微波咧，其實發現到咧，其實個源頭啦都喺樓上嗰塊樓板，但係就近住個外牆出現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見到我哋嘅微波個數據咧，大部分都係黐住個外牆。咁但係要留意一點，因為其實會好多時有啲人話，喂，會唔會因為外牆嘅問題或者天雨嘅問題引致咧？嗱，其實我哋做呢個微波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已經揀咗一個好天氣嚟做。咁亦都之前800蚊都有個好天嚟做。咁所以你見到我哋今次咧，其實喺個報告裏邊亦都加埋一個外牆嘅紅外線，發現到咧，其實喺個龜鋪嘅外牆咧，有水係直接由個鋪頭湧咗出嚟啦。咁所以加上所有嘅證據啦、數據啦，同埋見到現場我哋見到嘅狀態嘅分析嘅情況之後咧，就亦都幾斷定佢應該係龜鋪個煤氣爐嗰條喉出咗問題，而引致到而家樓下都仲有一半水簾洞嘅發生。嗱，今次個報告咧，其實我哋要交俾業主，咁業主咧希望盡快同而家上面龜鋪嗰個業主盡快協商，希望達成共識啦。因為樓下咧，其實嗰間寵物鋪咧，其實日漏夜漏咗好耐㗎啦。嗱，今集係咁多啦，鍾意我哋條片就 CLS 我哋啦，拜拜。